味啊，謙謙。好多人想食做雞髀多啲。放開啊！你放開，呢個唔係俾你捉住玩嘅。唔係俾我咁咩？另外一邊，呢邊凍啲係啦，呢邊。咁味。肉緊喎，覺得。正。個雞髀又係貴。好，暫時食呢個唔食雞髀先。冇啦。仲要啊？好係。好啦，成口都口水，口水怪，口水怪。唔包喎！哎呀，影低你扭計嘅情況咧，好搞笑。肉緊就食得。好好味咩？你都肉緊嘅你，真係好痕啊！其實你牙肉。總之睇手指落去。俾你發覺咗添，要等下一次機會先，慢慢擺近啲，擺近啲，擺近啲，呢隻定嗰隻好咧？粗肉緊喎。係啊。哇！成咗佢拉入去咁嘅。好啦。咁味。